嘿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詩語茶座。今日係星期六，而家係美國東岸時間嘅下午2點半。今日呢就周末啦，咁我就比較多翻少少時間，所以今日呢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都幾多人討論嘅一個事情啦，喺美國或者一個政策啦。咁我會喺分享兩個我第一身嘅故事嚟嘅，咁同埋我自己講下我對呢個政策嘅一啲睇法嘅。咁我覺得大家應該聽呢個詞聽得好多啦，喺新聞上就叫 DEI。咁 DEI 究竟係乜嘢呢？同埋究竟喺企業入邊一啲所謂 DEI 嘅政策究竟係點樣嘅呢？同埋從我嘅第一身嘅感受呢，我係呢個政策嘅受益者啊，抑或受害者，抑或係以上皆是呢？咁啊，DEI 呢就 stands for Diversity, Equity and Inclusion 嘅。咁呢就係喺企業入邊呢，喺招聘嘅時候，同埋喺人事處理方面呢，係要講求對每一個個體呢係公平啦，同埋對一啲少數族裔係會有相對嘅扶持政策啦。咁啲少數族裔就係包括拉丁裔啊，包括我哋呢啲亞裔啊，同埋當然係有包括黑人啦。咁而係如果喺美國咧比較政治正確咧，我哋係唔可以 call black people 嘅，咁一般我哋係叫 African American，美國嘅非洲裔人士嘅。咁呢幾種咁當然包括少數族裔，當然係亦都包括當地嘅原住嘅印第安人啦。咁佢哋亦都係少數族裔嘅，非常喺美國係非常非常之受保護嘅。咁喺過去嗰10年啊，咁我喺美國都差唔多15年啦。咁我可以話係過去嘅10年呢，我自己係經歷過呢一波比較大嘅DEI 政策嘅影響嘅。咁你話究竟我係受益者，抑或係受害者呢？咁我自己覺得我係兩樣都係嘅。咁我覺得喺過去嗰10年入邊啦，因為我係先嚟美國讀研究生嘅，咁我係讀咗2個 master， 一個係 marketing 方面嘅 master， 咁一個係 technology 方面嘅 master。咁樣呢，就，所以我係喺之前講過啦，喺 data 同埋 technology 方面呢，我係一直從事顧問嘅工作嘅。咁我覺得喺過去嗰10年呢，的確喺某一啲職位上呢，比女性啊或者比黑人嘅比例係大幅度增長嘅。咁我覺得係非常非常同呢個 DEI 政策有關啦，當然係無可厚非嘅。咁你可以見到而家基本上大企業嘅 HR 咧，基本上都一定唔會係白人嚟噶啦。大部分情況下咧，都會係你見到少數族裔或者係一啲非白人膚色嘅人啦，我可以咁樣講嘅。咁我覺得自己係受益者其中之一咧。我分享我自己嘅本身經歷啦。咁我差唔多30歲嘅時候咧，就有一份工作係做得都幾厭倦嘅啦，主要係喺 product 上面做嘅。咁我好想跳去其他城市啦。咁我嗰陣時咧，本人就唔係喺紐約嘅。咁我就喺中西部一個地方，一個少啲嘅地方工作嘅。本份工作都幾穩定㗎。而且收入都幾高。咁但係我就覺得我先30歲，係咪？咁我唔想咁快就太過安定啦，係咪？咁我就好想去美東嘅城市爭取一下。咁見到一個非常大嘅 management consulting 啦，公司係招人嘅。咁唔係4大嚟嘅，但係呢間 management consulting 公司喺美國係都非常出名，而且係基本上係包攬晒所有，唔係所有啦，絕大部分啦嘅企業嘅資產重組啦，同埋企業嘅一啲好大嘅破產嘅一啲工程嚟做嘅。咁當然都有好多收購合併啦。
咁當時我呢個職位呢，就係招一個 director 嘅職位啦，係一個比較 technical 嘅部門。咁個主要職能呢，就係去幫企業重組佢嘅數據同埋科技部門啦，幫佢哋去升級啦。最重要就係幫佢設定一下佢嘅roadmap 啦，主要係面向佢哋嘅 CIO 或者 CEO 去提呢啲建議嘅。咁當然都會同佢哋嘅金主啦，即係一啲 private equity 打直接嘅交道嘅。咁嗰陣時咧，非常有趣嘅。我被招進去嘅時候咧，我係嗰個組嘅唯一一個亞洲女性嚟嘅。咁我當時當然覺得非常之 proud 啦，自己係咪嗰陣時我先30歲，亦都係director 呢個銜頭，亦都係唔錯噶啦。薪水都係非常之好嘅，係我之前嗰個係我嗰陣時跳槽係升咗60%嘅，而且咧我嗰陣時嘅 relocate 公司係基本上包晒我所有嘢嘅。慢慢喺呢間公司工作咧，我就發現啊，佢呢個有一個比例喎，係好有趣嘅，而且係我哋嘅部門經理係長期係會受到我哋嘅CEO 嘅一啲唔可以話質問嘅，但係會成日問佢：嘿，點解你嘅呢個男女比例仲係咁唔均衡㗎？好似我剛才咁講啦，我嗰陣時俾招進去咧係唯一一個亞裔嘅女性嚟嘅。我哋好明顯感受到我個老闆係有啲壓力嘅，嚟自招聘嘅壓力，同埋一啲點講呢？叫招聘均衡啊，喺人種啊或者 culture 上面嘅壓力。咁當然個老闆本身係好勁嘅人啦，佢嗰陣時以前係喺 Adobe 度做過應該係喺 Adobe 嘅董事會入邊做過嘅。佢嚟到我哋公司嘅時候已經年紀非常大噶啦，真係有一份熱誠想繼續做落去嘅啫。錢佢係唔缺嘅。咁呢個老闆呢，人亦都係相當之好嘅，成日都會同下屬關心下屬啦，成日都會問你屋企點啊。總之總體嚟講呢，佢係一個非常非常之和藹可親嘅老爺爺嚟嘅。但係唔代表佢唔 smart 嘅喎，佢係知道晒所有一啲最新嘅關於 data 啊，或者關於一啲科技最前沿嘅嘢，而且佢係非常之努力工作嘅，即係你有一個 project 行落嚟呢，佢係基本上係24小時可以唔瞓咁樣去完成一啲 project 嘅。而且係最令我覺得最欽佩佢嘅係佢係不斷咁樣進修，不斷咁讀唔同嘅學位嘅。總而言之咧，呢個老闆係我覺得係大好人啦，亦都係非常之體恤下屬，同埋非常之有 leadership 嘅一個人嚟嘅。介紹完呢個 background 啦，咁我第一個故事呢，就係想同你講，原來佢呢個 DEI 政策呢，的確係令到某一啲人啦，好受惠嘅，包括我自己啦。咁呢個故事呢，就係發生喺我諗係大概2021年左右啦，應該係2021年啦，嗰陣時係 Covid。咁 Covid 發生咗有一件事就係受到影響，就係我哋嘅 Olympic 係推遲咗2年嘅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。喺嗰陣時咧，美國有一批運動員啊，或者全世界啦，都有一批運動員係受到影響嘅。佢哋本身運動員有個 schedule 嘅，就係譬如你係訓練到呢個 cycle，咁你就係要去進入呢個 Olympic 嘅比賽。咁但係好不幸啦，因為有呢個疫情嘅關係，Olympic 推遲咗1年。咁呢啲運動員可能好多計劃都會打亂咗。譬如佢有啲人可能係覺得，佢去進行完奧運會得到一啲獎項之後，可能再退役啦，或者可能再讀書啦咁樣。咁其中一個運動員呢，美國當地嘅一個，我唔記得係跆拳道啊，抑或係柔道嘅運動員呢，就係受到呢次影響啊。佢本來個職業規劃應該係參加完奧運會之後咧，再畢業啊，跟住再進行職業規劃咁。但係因為推遲咗1年咧，佢就係先畢業咗然後咧先有機會參加奧運啦，大概係咁樣啊。咁所以佢有個 gap year 咧，佢係好迷茫啊，唔知係出嚟
出嚟做嘢啊，抑或係點樣啊？咁佢係打亂咗成個職業規劃。咁 somehow 咧呢件事咧就上咗，我唔記得係紐約時報啊，抑或 Wall Street Journal 咁樣一個大概係好少嘅一個報章咁樣，唔係個報章少，係好少一個篇幅咁樣講咗呢件事。咁而我當時嘅好慈悲為懷嘅老爺爺老闆咧，就睇咗呢個報導。咁啊，我都講啦，佢係好關心下屬，同埋佢係算係好照顧我嘅。咁啊，咁某一個週末啊，我記得係星期六嚟嘅。咁佢就 text 咗我，佢話：嘿，可唔可以傾一傾啊？我剛剛睇咗個新聞，我覺得呢，我哋可以研究下呢件事。咁啊，當時我心入邊講咗10句粗口啦。當然星期六日仲有老細打電話嚟同你講，係咪？有嘢想同你研究，係咪？咁但係我都當然應承咗啦。咁你唔通講話唔好啊？我而家好忙啊，我唔得閒應酬你啊，咁樣咩？係咪？咁我都係 text 翻佢話可以啊，冇問題啊。咁我就大概俾咗個時間咁樣俾佢，咁我哋可以傾下呢件事啦。咁啊喺電話上面咧，佢就同我講咗呢件事啦，就係佢讀報紙讀到呢個咁嘅情況。咁佢就話：阿 Y 記啊，你可唔可以咧試下聯絡一下呢個女仔啊？嗱，呢個有名有姓嘅。咁啊，你上 LinkedIn 嗰度聯絡一下佢，睇下佢啊適唔適合做我哋嘅summer intern 啊，或者適唔適合做我哋嘅一啲 entry level 嘅工作咁啊。咁接下來咧，咁啊對於我哋嚟講啊，咁啊老細講到，咁你梗係任務必達啦，係咪？咁啊我就 reach out to 呢個女仔啦，咁啊同佢傾咗一下，咁啊講咗我哋而家有呢啲招聘啊，我哋 summer 亦都會招一啲 intern。咁個女仔當時咧都係喺 NYU 度讀書嘅，咁但係佢嘅 background 咧就係偏marketing 一啲嘅，咁所以都未必好符合我哋呢個部門嘅一啲職能啦。咁啊，我將呢啲事如實咁樣同我老闆反映咗啦。咁我就話，如果佢要入嚟做呢，咁我哋可能要花比較大嘅力去教佢啦，或者係前期嘅投入可能會相對多喎。咁其實我係比較婉轉咁同佢講，就唔係咁適合啦。咁老闆其實都係明白嘅，佢就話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咁啊，如果你覺得都唔適合呢，咁就算啦。咁啊，呢件事過咗好耐之後呢，我都冇再諗起啦。直到當然發生報紙上另外好多好多講關於 DEI 嘅嘢啦，咁又令我聯想起翻呢件事。因為當時嘅我呢，係一直都覺得只不過係呢個老闆係好慈悲為懷啊，同埋非常之咁體恤一啲年輕人遇到嘅挫折啊，咁樣去諗起呢件事。咁但係而家如果你叫我諗翻轉頭呢，我覺得好大程度上可能係佢當時受到佢嘅上級即係 CEO 或者即係一啲 Head of HR 嘅一啲壓力啊，係需要招攬一啲更多嘅少數族裔啊，或者更多女性嚟到我哋嘅部門啦。咁而事實上亦都係嘅，我離開呢間公司，我一間呢間公司就做咗大概3-4年咁樣啦。咁嗰3-4年呢，的確係從得我一個女性嘅亞裔係進化到有成嗰陣時，我走嗰時都有成700個噶啦。咁當然亦都有其他唔止女性啦，咁亦都有其他少數族裔係加入咗呢個部門。咁你話係咪好大程度上係因為呢個政策呢？我覺得絕對係嘅呢個方向。咁但係你係咪話嗰啲人完全唔 qualify 呢？包括我自己啦，我覺得亦都唔係嘅，只不過係創造咗更多嘅機遇，令到呢啲人喺呢啲崗位度發光發熱啫。因為好似我講咁啦，如果一個完全係唔符合，或者完全係 unqualified，或者完全唔適合部門發展嘅人呢，我相信冇人係會俾佢入嚟嘅。因為我哋嘅招聘呢，通常大家如果熟悉諮詢行業呢，一般佢哋都有一個比較完善嘅架構啊，一般都係非常多輪面試嘅。咁而且係一個非常之叫做民主嘅討論嘅，一般都係有起碼有唔同
級別同埋唔同組別嘅人去面試呢個應聘者嘅。咁所以你話完全係因為 DEI 而招多咗咁多人呢，我係相信冇嘅。咁但係你有冇傾斜呢？定係喺HR 喺第一輪篩選嘅時候，佢會同你講話，我哋組可能女仔唔夠多喎，你可唔可以幫我先喺篩選嘅時候多篩選一啲呢啲海選呢啲人入嚟？咁我覺得係有嘅。咁所以就係咁啦。咁呢個就係第一個故事，係我親身經歷關於 DEI 嘅。咁我覺得 in general 都係好嘅，俾多啲機會呢啲人嚇。咁第二件事呢，我覺得我係受害者嚟嘅，係近期發生嘅。係喺另外一間公司嘅。咁呢個故事呢，就係我去咗另外一間公司啦。咁我係再升咗一個級別啦。咁我就係管理一啲數據上面分析啊，同埋一啲關於制定數據戰略嘅，俾一啲比較大嘅企業嘅 CEO 或者佢哋嘅Head of Innovation 啊咁樣。咁喺呢個時候呢，咁我非常需要一個左右手，因為我實在係有好幾個 client 同時喺手，咁我係忙唔過嚟，咁我好需要一個人係幫我參加一啲必要嘅會議啊，咁我唔需要太過去hands on for 某啲嘢咯。咁當時招聘係招咗一個大概係有都成差唔多15年到20年經驗嘅，咁佢入嚟嘅 level 呢係一個經理嘅頭銜啦。當時我對佢嘅希望佢可以做到嘅，當然係可以完全係同客戶去溝通啊，同埋去manage 客戶嘅 expectation 啦。咁我係唔需要每日都坐喺度嘅。咁呢個係我招佢入嚟嘅目的啦。咁當然過咗2-3個星期之後，發現係唔得啦。呢個人係非常非常之你唔好話佢 negative，但係呢個人係好 technical 嘅一個人啦，非常之唔適合做同客戶打交道嘅。咁其中一個小小嘅故事呢，就係話，哇，佢會覺得5點鐘之後呢，佢就熄機走人噶啦。你千祈唔好5點鐘之後揾我啊。咁客戶好多時候都會喺你落咗班嘅時間都會揾你啦。咁呢啲喺我哋係做乙方係好正常嘅事。咁另外呢，就係話，佢話客戶係不斷reschedule 佢嘅 meeting，咁佢覺得非常之唔合理，佢覺得自己冇俾人尊重到。咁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 BS 嘅一件事啊，因為呢，我哋作為乙方，當然係人哋係 pay 你做呢件事啊嘛。咁你當然，除非佢係非常無理地去 insult 你啫。咁如果人哋真係有事，而你件事又唔係咁重要嘅時候，一般你都唔會話有咁大反應噶嘛。咁但係佢就好大反應，咁好明顯啦，因為唔係好適合呢個崗位啦。咁我當時係想就一個解雇嘅流程嘅。咁當然係走正常流程啦，你要 document 好多嘢，呢個我都係預咗噶啦。咁但係呢個中間喺同人力資源部個阿頭討論嘅時候呢，就聽到啲好哽耳嘅嘢，咁我可以 share 翻俾大家聽嘅。咁咧呢個人呢，佢係一個單親爸爸，咁大概40幾歲，咁佢係一個少數族裔嚟嘅，佢係 African American， 再加好似有啲菲律賓血統，咁喺美國嚟講當然係一個少數族裔嘅膚色啦，咁單親爸爸啦，有40幾歲啦，咁好多好多好多唔同嘅標籤喺佢度啦。咁HR 就同我講話要更加注重咁樣處理呢啲案件喎。咁我當時係非常之不解嘅。我覺得我招佢入嚟嘅時呢，主要係睇佢嘅能力噶。咁當時面試或者幾層嘅傾談入邊都覺得佢合適嘅。咁佢當然可以偽裝得好好啦。後來過咗2-3個月，覺得佢唔合適，我要解雇佢。咁我冇可能係因為佢嘅膚色啦，或者佢嘅種族而留佢喺度嘅。咁呢個係非常之唔合理嘅，係咪？咁當然啦，經過差唔多我哋解雇佢嘅過程，都經歷咗差唔多成半年嘅。來來回回同唔同嘅 HR 同埋法律部門嘅人去傾啦，去了解大概有幾大嘅 risk 去解雇呢個人。咁對我嚟講係覺得非常之難以接受嘅，因為
我哋係擇優錄取啊嘛。當你唔適合嘅時候，咁你當然係要以呢個原則去請佢離開啦。唔應該因為你嘅膚色、你嘅種族去影響我哋做呢個判斷。咁最後件事都解決咗嘅，但係中間就經歷咗好多波折啦。咁所以呢，我中間當然係亦都係受咗好多嘅，我唔可以講話我受咗氣嘅，但係我當然係學咗好多嘢啦。喺呢個過程入邊，咁中途都嘥咗好多時間抖旋喺呢啲咁嘅問題上面，同埋我係要 pick up 咗佢好多嘅工作啦。咁所以我覺得我喺呢件事上面係一個受害者嚟嘅。咁總體而言啦，呢兩個故事，我覺得 DEI 喺總體嚟講呢，我覺得佢唔可以成為一個政策㗎。你可以講佢會係一個理念上面，我哋要咁樣尊重人，但係我覺得你喺企業入邊，或者你甚至喺學校啦，我哋嘅小朋友，我覺得應該視乎佢係一個個體，而個體嘅 performance 係最重要嘅。你係要睇佢個人嘅一啲品行啊、成績啊，或者出到嚟社會，你係睇佢工作能力而斷定佢能唔能夠升職啊、加薪啊，或者需唔需要離開呢個企業，而並唔係話佢嘅種族啊、膚色啊去斷定呢一啲嘢嘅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我對呢啲一系列嘅事情嘅睇法。咁當然我自己亦都係非常之反對話所有嘅事情你都係賴啲 DEI 嘅，譬如話話飛機失事又因為係 DEI 降低咗請人招聘嘅一啲準則啦咁樣。咁呢啲係喺毫無證據嘅情況下去講呢啲言論呢，的確係對一啲其他少數族裔係唔公平嘅。咁總體嚟講啦，我自己請人或者我自己炒人嘅原則都係擇優錄取嘅。你唔應該因為某一個人嘅種族而去凌駕佢嘅任何能力啊，或者係佢嘅其他 leadership 方面嘅嘢嘅。咁呢個係我嘅睇法啦。咁唔知各位聽完我嘅故事，你有啲咩睇法呢？咁歡迎大家將你嘅睇法咧發喺我嘅留言箱啊，或者喺我嘅 comments 度。今日嘅故事就係咁多啦，希望你中意啦。Have a great week.